我心啊！你知唔知尤其是又諗起以前我老公嗰啲咁嘅嘢。咁我老公咧生前咧，佢就有一個好好嘅朋友，佢哋感情就好好嘅。所以咧，我老公過咗身嗰段時間咧，佢都經常過嚟陪我個仔。咁我仔咧就同佢就玩得好埋咯。哦就我仔好中意佢咯，係。哦因為我哋兩家咧都住得好近，就兩對面嘅小區，係行路咧10分鐘左右就到啦。哦，同埋咧，我老公呢個朋友咧，佢媽媽咧就係即係有啲即係殘疾嘅嗰隻腳咧就唔行動唔係咁方便嘅。啊咁自從我老公過咗身之後咧，我都經常過去幫呢個老人家去搞下衞生，因為我家公家婆即係我老公未出事之前咧就已經唔喺度噶啦，而且我大姑奶咧又係嫁到去外省嘅，我外家咧又離得好遠，咁我落班咧又係就係得我同我女兩個人，咁我咪乾脆咪帶埋個女過去陪一陪個老人家咯，順便幫佢搞搞衞生咯。哦但係我呢個老公朋友嘅老婆咧好鬼死懶㗎。佢明知佢家婆隻腳唔係好方便咧，佢咩都唔做㗎，咩家務都要佢老人家做。我都好似有啲睇唔慣佢，即係而且佢哋咧就好遲先至有細蚊仔，佢嘅細路咧先至2歲幾，但係翻到屋企咧佢又唔帶細路，咁有時個老人家有時話佢幾句啊，佢又唔中意咁樣。其實我睇都睇唔過眼咯，我都有勸佢啊，咁佢又鬧我多事喎。其實講真嗰句啊，我都係想話佢即係一家人家庭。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多唔多事啊？你咁樣嚇？咁我都係睇唔過眼啫，我都係想佢哋好啫。你想人哋好啊？係啊。你一家我一主，阿姐姐，人哋點樣生活？人哋有個生活方式嘅。咁其實因為佢老公真係好好人喎，我又唔明佢有一個咁好嘅家庭都唔去珍惜，係咪先？咁佢老公每天咁努力咁做嘢，翻到屋企好攰噶啦嘛，咁仲要幫佢阿媽做家務，佢咧咩都唔做噶，最多有時陪個仔玩下咋，佢都唔知佢自己老公有幾辛苦嘅。你知道咩？咁你知唔知道佢老公有幾辛苦啊？咁呢啲我都睇到啊，係咪？咁佢家婆睇到咁樣，肯定個心會唔好舒服噶啦。下邊嗰個邊個嚟㗎？我心話俾佢聽啫。下邊嗰個邊個連上嚟㗎？係咪連咗下邊嗰個？唔好話啫，嗰啲工嗰啲anh người anh như người hứng nào thì cái người ta là cũng đi nhận nhân lũ mình lấy cái bên lên bà say cái người ta cũng tăng vô 我連翻上嚟啊！嗰個姐姐，我連錯咪係咪？連翻上嚟啊！嗰個姐姐到底咩問題啊？佢嚇？喂，係，你繼續講。小姐姐唔知點解斷咗線。哦，係，咁佢奶奶睇到咁樣，肯定唔舒服啦。其實我都係好心咁同佢講啫，嫌我多管閒事係咪？其實我都你睇下直播間嘅評論，你睇下直播間嘅評論。有時就係好心咯，有時就好心扮壞事咁。但係我咧就嗰份人就比較熱心，我又忍唔住喎。你熱心啊？係咯，我睇唔慣啦。你簡直豬事，我話俾你知，姐姐。你覺得豬唔豬事啊？你知唔知事啊？你一家我一主係咪先啊？人哋有人哋嘅生活方式係咪先啊？
人哋唔做嘢，你都要管埋噶喎。行去人哋屋企食飯，行去人哋屋企坐，你話死唔死？咁以前我老公同佢好似兩兄弟咁嘅，兩家人玩得好埋嘅。其實之前我哋都好似一家人咁樣相處噶。你一家人相處啊，你都知道呢家人始終都唔係你家人嚟啊！你明唔明啊，姐姐？我覺得你好豬事噶，你真係。嗱，小圓姐姐我就唔講嗰筆啦，係咪？嗱，我同你講啊，有一次啊，我仔仔發燒啊，我就去醫院，我就見到一個男嘅就攬住佢啊，喺醫院嗰度啊，好曖昧，好親密咁樣噶。我仲影到佢當時嘅相添嘛。咁關你咩事啊，姐姐？你影埋人哋個相？喂，咁我識噶嘛，我冇理由詐唔知啊，係咪先？嗱，我發埋張相俾你睇都得噶，小圓姐姐。唔使發啦，你唔使發俾我姐姐，我冇回關你咧，我唔知道你係邊個咧。你睇我，你發唔到嘢俾我睇噶。哎呀，反正就好曖昧啦，真係嘅。你攬埋一齊就〜哎呀，就好似嗰啲一對奸夫淫婦咁。咁你都講得出嚟啊，姐姐，你都唔知道人哋咩回事。喂，佢同個男嘅，喂個男嘅，即係我搭住佢膊頭喎。你嗰直播間嗰啲人，你有冇連上嚟啊？你依家講第二個就係你話見到人哋喺醫院度搭住膊頭，即使人哋曖唔曖昧呢啲都係唔關你事嘅，呢啲都係人哋個家事，根本都唔關你事。喂，咁唔通我覺得佢老婆出軌，我都詐冇睇到啊？梗係啦，你又唔係你老婆，即使佢真係出軌都唔關你事。如果你參與咗，就係你多事。喂，我覺得佢肯定佢就係勾三搭四嘅喎，咁樣都可以詐睇唔到。人哋勾三搭四係唔關你事啊，姐姐。喂，咁我當時都冇同佢即係冇同佢老公講啊，你因為冇同佢講，你影張相做乜嘢啊？多謝呢個朋友仔嘅禮物啊，多謝唔該講啊。留低證據，到時萬一佢哋兩個之間